賊。寬，佢做自己嘅嘢，呢度唔使理，唔好過嚟啊！師傅，你小心啲啊！先生，答爛語信，你咪話想肆無棍法嘅？黃飛鴻。逼人太甚，又話打，又唔落嚟。先生，呢間最緊要準時趕去碼頭見日先。陸先生。黃飛鴻，你冇路走啦，翻轉頭啦！你殺咗英國領事嘅參贊，遲早會俾人知，你一樣冇路走。好，咁我哋大家都唔好翻轉頭。快步唔燒得！快啲走，睇住時間做人。哎呀，我頭啊，師傅，原來冇路走啊！
歡，而家幾點？我仲未識睇幾點鐘啊，不過天開始光。日先，時間冇多，日先一定要等埋浩東先上船啊！黃飛鴻，叫你徒弟交啲嘢出嚟，等我翻去有得交代。佢唔會放過我哋，搵路走。快啲走！暴滾！歡，將個窿打條出路。醒目！多謝晒。歡，你打出去，知啦，師傅。